冇冇。哇！係啊，哇！對嗰隊飛燕幾勁啊！幾渣啫，嚇幾渣啫，唔係人哋變炮灰啊！你知唔知飛燕啊？你咁講法，佢都變炮灰啦，但係對佢啫，對我係炮灰嚟。嗰日我試公義好勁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仲有隻機會喎，3-4-3-23唔係流㗎，即係你哋真係要。唔係立亂下山先會有飛燕衫。跟住去到臨收市咧，先話俾我知，我入咗啊！你哋咁舉都嚟不過今日成交都幾高，我見到今日成交高，不過佢今日好似係，如果未舉得咁深都可以再睇下咯，都舉得咁深。佢好似話配股2個字㗎嘛，2個半。穿3個都 OK 嘅，今日收3-1啊嘛。係啊，3個哇！我想拿翻3-1啊！嗰啲鬼3-1半啊！不過唔好咁進取咯，我自己咪成進取。我試啊，我好反而嗰隻呢個成入啊！哦，係啊！好似我反而我同我睇緊啦。到時就要進取咯，啲大陸人嘅睇先進取。好彩兩個收收埋埋好多嘢嘅事啊！係啊，想講你都好多，阿哥我都知佢收收埋埋嘅。我琴日4.9牌啊，今日116，多4、6、7、9咗，搞完跟住翻4、7幾、4、8幾，4、9幾啊，咪咯，諗住揸個市186走咗啊，我4個9走咗。係咪有4個9？今日都有上過4個9。係啊，4個9啊。我笠咗1蚊，我3個8毫9攞。4個2啊！我走咗一轉㗎啦，4個2，我未走，我做緊平走。反而自己平都唔衰。我走咗，哇！都走到咁犀利。係啊！
第一次我4.6幾冇走。不過嗰下真係估佢唔到。呢4.6幾冇走，佢翻到4.6。4.6幾翻去4.9幾啊，大佬3毫啊！知我自己一路嗰日升到300幾咁。3日。3個嗰日衝到上去3個8，我3個2，3個8。第一針4.6幾，我冇估喎，哇！對翻到4.53，跟住再上翻4.6幾，唉估啦，都係今日升到699，佢咁樣無啦啦有3毫，真係我直頭玩我自己嚿。我成日乜搞咁耐啫？我成日諗住4.7幾都高啦。我想問嘅，佢福邦咧，佢話佢而家係咩？1送10，1送9回，即係你有一股嘅，跟住佢即係除翻細，佢即係將佢拆細啫。咁即係拆細啫，咁唔係話送俾你啦。我去到依家佢好貴隻。你知唔知我隻蜈蚣咧？我嬲嬲地揸我單車落嚟。我琴日我咪話俾你知，我打鬼火少嚟喎，買單車又俾人搞。唔係㗎，你都電單車先，電單車先有少俾人搞啊。佢有進取啊嘛，啱成日啱啱冇拆細，啱啱冇。不過你呢度好難玩咯。我益。真係呢度。當我嚟到我都唔放，我都冇啊，唔放㗎啦，呢啲擺到收聲。推咗入嚟放喺度我即係俾入嚟㗎，鬥住行入嚟都唔俾㗎。即係車唔俾入嚟，我一仔呢啲都唔怕，仲有個大嘅長揸咯，唔係好似嗰啲嘢大佬，嗰啲真係今年少啲咗少啲。我仲喺度慢慢講，即係嗰個冚住架車嗰個冧啊嚇！即係我電腦呢個已經貼車，即係你要貼傾喎。我 friend 踩單車俾試過啊，你淨係牛我哋試過神都入住。佢話咯，佢。